哇！呢度係悉尼大橋啦，今日我哋終於行緊悉尼大橋，咧幾多行人行？呢度咧就係環形碼頭啦 ，Hot Market 啦。嚇？邊個？我啊，落雨微微喎。Hello，你部好嗎？喂，你好，咁巧啊，又撞到你。唉，真係。So that's a fun place to visit. No pressure to buy anything. 到南山，第8號巴士站。呢個係瀑布。喂，強哥領個靚樣嚟睇下先。Hello，你好嘛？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Scenic World 坐嗰個纜車啦。再行10分鐘就翻轉頭，但係佢每10分鐘。Wendy，Wendy，Hello。有20分鐘。你好嘛？我哋而家嚟搭纜車啊，個纜車好短嘅啫路程。過嚟啦！呢個 video。哇！你而家坐緊啲咩車啊？好正喎！Railway 啊 ！Railway。係啊。阿強哥咧？係啊。你唔使咁驚喎，未開車喎。好靚嘅。好哇！好靚喎。哇！咁又唔啱喎，調轉咗嚟行嘅啫係好。上行喎，你啲車你睇，你睇下所有人驚到。冇驚啊冇驚啊，你驚咋？好好玩啊！係啊，感覺良好啊！Say hello 啦。咩個攬啊？咩個攬咩飛落Hello， 講嘢。你好嘛？咁啱嘅，你又坐 railway 啊？係。哇！好斜啊，好刺激啊！我哋玩奇英。我喐動嘅呢個，入嚟點喐啊？嗱，跳舞都得，係。強國主席啊嗱，強國嘅主席喺度瞓咗覺，幾好瞓。好，而家入閘啦，去 Manly Island 啦。Manly Beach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喺 Fish Market 買嘅早餐嚟嘅。粗粗地嘅早餐。粗粗地嘅早餐有乜嘢啊？
有蠔啦，有蠔啦，有兩種蠔喎。係啦，有隻 Pacific Oyster、Sydney Rock Oyster、三文魚啦、帶子啦，有蝦啦，有白酒啦。嗱，逐個睇下先。正唔正啊？誒，乾淨啊！啲蝦有啲咩味啊？有海水，口水味啊！哇，真係高啊，大佬啊！哇！呢個師奶有冇味啊？呢個師奶？呢個好味啊！係啊，好鮮甜啊！呢啲佢唔中意食啊。喺度整緊龍蝦，我哋自己食嘅，有影啊！影 video 啊嘛。我幫你影啊！我幫我相機嚟，我幫你唔想影㗎。我影你可以唔影噶嘛？執輸啦，驚住蝕底咗嘛！你擺低就好啦。哇，幾大隻龍蝦！呢隻龍蝦咧35蚊澳幣，我哋2個人食。預備而家我哋係喺澳洲機場預備去紐西蘭啦。而家係澳洲嘅時間，大約下午6點鐘。